Hello，鏡生活網友，鏡姐今日咧就嚟到上海外灘，你睇下我哋後邊東方明珠後邊嗰度幾靚個景。鏡姐今日喺度做咩呢？今日輪到鏡姐開箱啦！開箱啲咩呢？梗係我哋女士最喜歡嘅護膚品啦。今日介紹呢個呢，就叫做伊芙丹，佢係法國嘅 Skin Care。點解特別介紹呢？今日呢個就係佢呢。話你唔知啊！呢一個呢，呢一盒嘢呢，大家可以估下好重。呢盒嘢呢，其實係價值呢個3萬蚊人民幣。咁佢有咩呢？好，攞俾大家睇先。啱晒鏡姐用㗎啦！佢呢度呢，就有呢個 cream 啦，跟住呢一個呢，好靚啊，純金。呢個就係個 serum 嚟嘅。呢個呢，就係個essence 精華液。咁呢3支咧都係搽面嘅。咁佢裏邊個盒裏邊咧，哇係，仲有係最緊要啊！鏡姐好緊要嘅，有 eye cream 同埋呢個 serum。咁佢仲有一支呢個碌俾你碌眼嘅，好靚喎包裝，仲有限量版嘅喎。個好處係咩呢？佢呢個呢，就係當然啦，我哋鏡姐呢啲年紀呢，年紀大啊，比較乾燥同埋有皺紋呢，用呢一 set 嘢呢，就最好噶啦。呢個系列呢，其實都係針對敏感皮膚嘅，即係話敏感皮膚嘅女士們都可以用。咁佢呢一個面霜呢，最針對係咩呢？就係我哋抗皺啦、緊膚啦，同埋乾燥啦，佢有保濕嘅效果嘅。咁啊，鏡姐好想快啲即刻用佢，同大家 share 翻呢一個牌子。當然介紹得呢個牌子呢，佢其實佢仲有其他 skin care 都好好用嘅。不過啱啱呢一個呢係限量版，咁啱佢哋就送俾我哋用。咁啊，鏡姐梗係第一時間開箱俾大家睇啦。咁啊，鏡姐用完再分享下呢一個金裝系列嘅 skin care 個神奇效果俾大家睇，到時話你哋聽咯喎。